啟明星呢個網站嘅建立同埋創造係離唔開到大家嘅。我哋希望喺呢段時間裏面咧，係透過呢個平台咧，比較完整啦，同埋系統式咁樣傳遞個價值投資嘅理念同埋實踐嘅一個方法方針。所以喺呢度咧，我哋會輸出一啲投資報告啦、研究報告啦。另外啦，我哋同行者咧亦都可以參加星期六嘅投資分析課堂，喺呢度學習點樣深入分析一間公司嘅內在價值，點樣去建立倉位，點樣去做一個安全邊際嘅一個管理。希望喺投資路上面、人生路上面，我哋可以一齊共行一段路。多謝大家。好，我哋先講一講琴日嘅預告當中嘅部分內容先啦，就係話我哋馬斯克嗰個PPT， 咁我會送俾大家嘅呢份 PPT。佢啱啱接受咗個訪問啦，德州嘅一個超級工廠嘅深度對話啦。咁一樣啦，我哋其實我琴日都喺度諗，我哋啟明星嘅使命係乜嘢？其實我哋啟明星嘅使命咧，其實真係想幫助大家得到一個幸福。我應該係咁樣去清晰化，呢種幸福就係包括咗健康、財富同埋成長，包括埋人際關係啦，係啦。咁所以呢一種咁樣嘅認知嘅提升係方方面面嘅，所以大家唔好當我哋只係一個財經嘅網站，大家應該係當我哋係一個即係心靈成長啊，各種認知提升啊，包括因為財富實在太緊要啦，咁亦都係我嘅專業啦，所以我好願意同大家分享。咁我哋今日咧就借住馬斯克嘅願景啦，咁嚟理解翻呢一個世界超級首富嘅一個點樣解讀個世界啦。咁我哋係處於一個奇點啦，奇點即係爆發點之前嗰個關鍵位已經見到出現啦。咁喺2026年啦，會達到 AGI 啦 ，which 呢個係有人拗嘅，咁即係話有人覺得冇咁快，會到達啦。咁但係即係琴日如果大家有睇千問，即係阿里巴巴個千問個 APP 嘅話咧，嗰個 AGI 嘅影，即係嗰個雛形啊，已經見到啦。咁我哋見到佢可以通過千問呢個 APP 嘅接入口咧，就可以去幫我哋訂機票啦、買高鐵票啦、訂酒店啦、買餸啦，或者買好多即係去露營嘅時候嘅好多用品啦。咁即係佢呢樣嘢一定會係不斷擴展嘅，即係做到去幫我哋管埋收租啦、物業收租啦、即係查漏補缺啦，等等嘅嘢。咁2026年呢種實現嘅話咧，其實係即係佢冇好仔細定義啦。咁但係即係我哋覺得已經係見得到呢種雛形。咁第二個咧，佢個 forecast 咧就係2030年咧 AI 嘅智能會超越全人類嘅總和咯。咁所以我哋嘅認知咧，其實係好冇乜時間㗎啦。咁我哋最多前後5年嘅啫。當2026年依家係年頭咁，你前後5年嘅時間咧 ，AI 應該會超越人類啦。咁當然啦，佢一家之言啦，我哋即係會唔會有啲咩突破點咧？咁其實係好有意思嘅。咁第三個咧就係算法嘅改進將帶來算力嘅指數級嘅提升啦。有你見到 DeepSeek 嘅算法係可以將嗰個落後嘅算力補足翻，你就知道其實算法係可以不斷提升。咁就算係 DeepSeek 嘅話，都係依靠人類嘅智能去開發出嚟嘅一個大模型嘅算法啦。咁當 AI 進入咗佢自己自我成長嘅階段嘅時候咧，佢個算法係會不斷 upgrade 嘅。咁你可以理解為即係ChatGPT 嗰啲人咧係做到0.5或者0.9咁樣，咁跟住DeepSeek 可能算法上面啊，我講即係打個比喻，咁係做到1，咁跟住 AI 嘅算法咧就可以做到10、100、1000、10000嚇，咁呢個咧就係所謂每年10倍嘅超級指數嘅速度增長啦。咁呢一個咧係會出現一個顛覆性嘅存在。太陽能會主導一切啦。咁大家有幾都好知道我哋對能源電力嘅信心啦。咁我哋係好重視啦。咁彤彤揾到呢幅圖咧，就係地面上嘅太陽能。佢嗰個太陽能咧，其實係太空太陽能，係啦。因為我哋見到啦，即係太陽佔太陽系嘅99.8% 嘅質量啦。而人類嘅文明係長期喺捕捉有效嘅同埋利用呢個太陽能啦，由農業社會啦，我哋耕田啦，光合作用啦，我呢度都推介李錄嗰本書俾你哋睇啊。李錄有本書係講文明嘅，咁就係講呢樣嘢啦，就係話我哋人類嘅資源嘅爭奪啊，包括乜嘢都好啦，其實全部都係喺講緊能量嘅轉換同埋一個爭奪啫嘛。你有煤炭啦。
柴火啊、土地，你點解要佔用土地咧？因為你想耕種多啲。咁點解耕種係有用咧？因為你係轉化咗太陽能去到二氧化碳，或者係光合作用變咗植物啫嘛。咁去到後來嘅煤炭啦，乃至於石油嘅爭奪啦，咁到依家其實我哋都係捕捉到有效嘅太陽能都好少好少。咁佢就講話個目標咧就係要捕捉呢個太陽輻射到地球總能量嘅0.1%。呢個咧將係文明嘅指數級發展，無限嘅能源基礎。咁喺中國方面咧，我哋其實係能源電力，大家都知啦。條數已經出咗嚟啦，風電增長得慢啲，但係太陽能增長咧，舊年係超過50%，冇記錯好似80%。咁500個太瓦時啦，即係中國嘅設計啦，咁70%係太陽能啦，咁係達到呢個卡爾達肖夫嘅一個文明尺度嘅關鍵一步，係好緊要，好緊要。咁好啦，咁講到 AI 嘅算力方面啦，咁3大限制因素啦，咁第一個就係電力嘅供應啦。咁中國喺呢方面好多人都已經講明咗係有一定嘅優勢。咁第二方面又係中國嘅優勢啦，變壓設備啦，一個高壓電網嘅一個傳輸啦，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哋會咁重視能源電力啦。咁2026年啦，赤馬紅陽啦，咁大家留意下呢啲電力嘅公司會唔會有個機會啦。咁同埋散熱系統啦，個係字應該打錯咗。咁就呢個咧就嗰啲高效嘅液冷啦，或者一啲製冷嘅技術啦。好啦，咁太空嘅突破軌道數據中心啦，咁呢個係有效利用太陽能嘅嚇，咁即係第2點嗰度講咗啦。咁其實呢一個咧，佢會係好強勁嘅突破嚟嘅，即係喺個算力啊、製冷啊、電力嘅供應方面啊，都會有無窮無盡嘅，唔會受到天氣同埋日夜之間嘅影響。咁呢個太空成本嘅革命啦，不斷去做呢件事。咁所以我哋諗下人哋，即係我哋就諗緊點樣去喺卓越教育度賺到個股息，人哋咧就諗緊點樣去喺呢個地球外邊鋪線路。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超級首富同埋我哋呢個水平嘅差別。咁唔緊要嘅，我哋做平凡人啊嘛，平凡人有平凡人嘅幸福。係咪好好咧？即係我哋一齊玩呢啲遊戲嘅時候咧，我哋有呢啲咁樣嘅理念基礎支持我哋自己，即係人生係可以快樂嘅。咁呢一個其實係我之前喺12月6號嗰個，或者我哋之前喺講機械人嗰度咧係講咗㗎啦，即係佢個大腦啦、佢個血液啦，同埋佢個骨骼啦，咁就係所謂嘅3個指數嘅相乘啦。不過個名詞唔同啦，冇所謂啦。咁 AI 軟件嘅能力啦，即係視覺啊、識別啊，即係眼耳口鼻加埋個大腦啦。咁其實呢個我哋之前都有表達過，如果係我哋嘅同行者嘅話咧，應該好熟悉㗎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個芯片啦，咁就係個算力啦。咁NVIDIA 就喺呢度係做到一個最大嘅受益者啦。咁第3咧就係佢個骨骼同埋佢個肌肉啦，咁就係機械嘅結構啦。咁我哋亦都喺呢方面咧，即係包括一啲尊上啊，包括嗰啲179嘅咩啊，即係嗰啲係啦，德昌電機啊，咁等等，包括美的啊，呢啲我哋都有提供過大家一啲分析案例。咁3者相乘而非簡單嘅相加啦，就會推動機械人嘅能力飆升啦。去到2028年啦 ，Optimus 啦，即係佢哋嘅擎天柱咧，就能夠執行呢個好複雜嘅外科手術啦。咁所以其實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其實即係做人類嘅醫生嘅話咧，一定要係可能做中醫會好過做西醫啦。講笑啫，我都唔識得建議大家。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係我嘅話，我重新選科，我可能未必揀醫生科目。咁普遍嘅高收入啦，呢個係我哋好期望㗎啦。即係人類作為受益者或者呢種社會財富嘅蛋糕，會因為呢個生產力嘅大幅度提升，有足夠大啦，咁普遍高質量嘅生活水平啦。咁所以未來嘅一段時間，我好希望世界係和平嘅。咁希望即係特朗普唔好因為搞震咧，搞到個第3次世界大戰出嚟，唔好個核戰咧毀滅咗我哋對呢個未來嘅一個預期。咁我哋生於中國係幸福嘅，即係我哋佛教徒有一個所謂嘅國土因嗰種上報4重因嗰個4重因個國土因啦，即係我哋可以好對社會嘅改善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意見，但係我哋真係要感恩我哋擁有嘅嘢，即係呢個係我哋嘅心態啦。因為我感覺到喺即係美國啊、加拿大啊，咁我哋有啲朋友即係反饋翻啦，
係啦，即係都喺加拿大都立亂嘅，即係有竟然即係我哋今個禮拜定係上個禮拜同加拿大嘅朋友開會嗰陣時咧，其實佢話俾我聽，即係加拿大嗰啲治安係幾亂下嘅，咁11個性別都嚇鬼死我，咁所以我覺得喺中國呢啲即係我仲適應得到嘅環境底下，可以有安穩嘅生活咧，我係好感恩嘅。咁所以喺呢方面扯遠咗啦，咁但係即係第二個感恩嘅角度就係我覺得中國喺 AI 方面咧係可以達到令到我哋有呢個咁樣嘅條件嘅。咁過渡期啦，有風險嘅，有一個風險期啦，咁所以我亦都希望唔好真係有大嘅戰爭啦。咁希望會有一個穩定嘅環境發展啦，咁同埋希望AI 唔好叛變啦。咁如果唔係咧，我哋其實都之後就冇黃金30年之後咧，就唔知發生咩事㗎啦。咁但係即係當然啦，即係短期之內咧就會大量嘅工種咧就會俾人哋取代啦。頭先即係暗示咗醫生嗰個行業啦，咁有啲白領嘅工作啦。咁琴日我喺度同阿 Michael 開會嗰陣時咧，咁我哋喺度討論緊一啲方案嘅時候咧，我就用咗 AI，咁就我諗前後半個鐘頭咧已經解決咗好多我哋需要處理嘅一啲問題。而呢樣嘢咧，可能係一個5人團隊諗2個禮拜都解決唔到嘅。咁當然啦，我係一個即係好熟悉應用 AI 嘅人，所以有呢個效果啦。我哋無論即係我依家大部分嘅工作咧，其實係好多係應用咗 AI 嘅。咁我覺得好多即係我哋亦都內部亦都有一個即係共識啦，即係關於分析員。我哋唔會再即係聘請初級分析員嘅啦。咁我哋喺現階段，我哋嗰啲分析員咧會不斷去成長或者乜嘢嘢。好彩佢哋都好後生。咁要留意啦，人類係唔喜歡改變嘅一個動物啦。咁呢啲咧我哋要去適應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嘅出現都有啲意思嘅，因為我係帶住大家去適應呢個變遷嘅時代。因為我係一個勤力或者願意學習呢啲新時代嘅人。咁所以我會覺得都幫到大家嘅。咁喺教育方面啦，就會有個性化嘅導師啦，唔好話唔單止教育啊。馬斯克其中一個點就係要製造一個情感嘅價值俾人哋啊嘛，即係 AI 嘅女朋友或者男朋友啦。咁喺教育方面，佢有個銀河百科全書啦。咁呢樣嘢咧，其實亦都會留意翻啦。咁當我哋喺度學習卓越教育嘅時候咧，我哋亦都要知道其實呢個世界係變成點嘅。咁地緣嘅競爭啦，中國嘅實力好強大啦。2026年中國嘅算力將達到美國嘅3倍，我唔知佢點計出嚟啦。咁太陽能電池板嘅年產能咧係1500個 G 瓦，咁係全球佔主導地位啦。佢講笑咁講啦，佢話我講嘅中國都做晒啦，咁所以咧係呢一個咧其實係佢最想美國做到嘅，咁但係中國咧就做到啦。咁大力發展太陽能啦，同埋 AI 啦。其實我覺得呢個中國政府諗嘢係諗5年、10年、20年嘅一個戰略佈局。咁美國諗嘅咧係中期選舉，我點樣贏到中期選舉？所以當然佢哋嘅戰略佈局都好強。咁但係以前嘅戰略佈局咧有延伸性。咁自從佢哋嘅兩黨嘅輪替開始有啲即係動搖之後咧，我會覺得呢種戰略佈局咧就有啲奇怪啦。但係當然佢有佢哋嘅土壤，有佢哋土壤嘅優勢。咁呢度唔去比較政治學啦嚇。好啦，關鍵時節點啦。2026年就係 AGI 嘅到來啦。Grok 5咧就係完美數學啦。2028年機器人嘅外科醫生超越人類啦。2030年就全人類嘅智能總和啦。好啦，總結啦，從終結者到星際迷航啦。咁我哋唔好當 AI 係我哋嘅 Terminator 啦。咁就會係幫助我哋去做好多我哋想探索嘅嘢啦。咁有3個基本嘅大原則啦，其實就係追求真相啦。咁大家同我哋一齊同行嘅時候，呢3樣嘢基本應該都會做得到嘅。第2咧就係保持好奇啦。第3咧就係擁有審美啦。咁佢俾出一個好大嘅哲學定位啦，就係數字超級智能嘅生物引導加載程序。呢個係我哋嘅核心使命，係可能係催生一個更偉大嘅智能文明，帶領生命走向星際。呢個你會見到佢其實係從平凡當中已經突破咗㗎啦。佢唔係諗自己㗎啦，亦都唔係諗人類。咁如果你諗人類，你就會 terminate 咗 AI 嘅發展。咁但係即係你會見到，當有一種超智嘅一個理解嘅時候咧，會有一種咁樣嘅表達。所以頭先我哋講過啦，即係好多嘢我哋都係認知上面係可以不斷提升嘅。
呢個就係今日嘅一個準備好咗嘅一個好精彩嘅部分啦。咁希望大家鍾意啦。